張振軒，你估下我喺 Pop Mart 度買乜嘢？手攞你你幫我攞啦。我嗱就係買咗呢個唔知乜嘢太空人嘅奇怪系列，同埋呢個 Mickey Mouse。我哋一定要贏嘅。首先我哋就係開咗呢個Mickey Mouse 嘅先。唔知點樣開，我哋就求其開啦。雖然係咁，太難開了，真的是奇葩的玩偶，真是刺激的，有啲仲有一層膜要開，仲有一張卡啦，開啦，就係咁樣啦，仲有一個帶，開睇下先，就開咗呢個叫做咩款啊？我睇下先，呢個叫做販賣機米奇啦，就喺度。之後我哋開呢個太空人款啦，呢度有個指示俾我開，真係都唔知點解買呢個太空人嘅。呢個唔係我買嘅，頭先我就一樣係有一張卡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咧就開啦。就係抽中咗最奇怪嘅骷髏骨頭。今條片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